點講咧？嗰個仔啊係我仔噶嘛，係應有噶嘛。啱先姐姐話冇家產，點講啊？人哋最起碼都有間老屋係咪啊？咁有間老屋都唔關你事啦，係咪啊？個小朋友喺嗰度住間老屋又唔值錢嘅。點解唔值錢啊？而家地皮都咁貴，你唔可以咁。咁佢都係咁，我想問下你，咁你呢個大姑奶佢係結咗婚嘅定係點樣嘅？佢就係被人哋離咗婚啊嘛，就因為佢冇得生啊嘛。咁佢冇得生，佢點會貪住你個仔啲嘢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佢一心一意都係為咗你個仔啊！如果係咁樣，佢就想霸住嚟噶嘛？點不知霸乜嘢啫？霸住個仔養咯，但係佢始終係冇得生，咁你都知男人噶啦，點講都係想搵翻個親生噶嘛。咁佢冇霸住個仔嚟養，你嘅意思就係話佢想霸住個仔嚟養，擺明係霸住個仔嚟養噶啦，人哋你唔覺嘅咩？一直等你哋覺得係咪啊？人哋係擺明霸住個仔嚟養噶啦。咁如果係咁講嘅話，2歲就開始霸噶咯，即係佢已經籌備咗16年去霸噶咯。所以咪係咯，我而家想搵咯，冇搵到。你仲要話係啊？而家係你自己自私掉低個仔啊！咩叫我自私啊？唔係啊，你根本你都冇理解我。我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真係點講咧，我老公出咗事啊，我心情唔好噶嘛，我心情唔好啊，我邊度有能力養得到佢啊？咁你咁多年嚟，你心情一直都唔好嘅咩？一直都唔養嘅咩？咁收尾啊，我都話咗點講咧，咁我遇到個合適噶嘛，我諗住我同佢走，有咗即係站穩腳跟，我會接佢翻嚟噶嘛。但係我最後我同人哋走唔到最後一站啊站16年。一站啊站16年，嗱，點解我平時講嘢其實我好斯文？點解我今日會咁火咧？就係我自己19歲都湊大個仔啦，34歲啦而家，你有乜可能28歲你冇能力去湊自己個仔啊？仲要交咗俾人之後，好啦，而家就話要人哋有感情嘅時候，你又話要攞翻，跟住又話間屋，又話家產，又話成咁樣，你會唔會覺得你好過分咧？咁樣？我唔係過分啊！你有冇體會過我嗰個做母親嘅心情啊？我就係想俾到我唔係母親啊，幸福嚟㗎。我唔係母親啊，我都係咁捱翻嚟嘅咋啫，捱到有樓個仔大啦，34歲啦，識揾錢啦，我就有資格，我就有咁嘅資格啦。但係你咧，你嘅資格喺邊度啊？你嘅資格就係你為咗你自己嘅開心，為咗你自己嘅之所謂嘅幸福。28歲啦，乜都識諗啦，我哋19歲都識諗啦。做母親，點解你28歲唔識得諗啊？嗰時候我真係心情真係好低落㗎，冇咁嘢，即係冇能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心情都要等人哋嚟愈合係嘛？仲有唔好講話你老公過咗身啦，我哋單親嘅心情唔低落咩？係咪啊？對比之下，你嗰個係突然間去世嘅，大家都唔想。我哋係婚姻失敗嘅。咁我哋係咪都要向前行啊？係咪因為我婚姻失敗，我就可以掉低個仔，求其咁掉俾一個人養啊？你自己冇責任嘅咩？嗰個唔係喺你嘅子宮度出嚟嘅咩？腰唔痛噶，我同你講，你根本唔係我，你唔似喺我個角度，你真係你條腰啊真係唔痛啊！我條腰啊痛到而家53歲。你真係體會唔到我當時嘅心情，真係確實非常之唔好，你知嘛？你叫我邊度有辦法去撫養佢啊？我就係個弱女子嚟噶，你哋咧？唔係，我想問你弱到點樣？係咪打工都冇能力？我搵3000蚊湊大個仔喺香港。你係咪真係弱得咁冇能力？我講緊係34年前，即係30減埋我陀啊！我講緊係33至32年前，香港搵3000蚊，我養得大個仔。點講咧？我當時真係冇使。你懶啦！你要跟佢有錢啦，跟佢有錢啦。我去打份工啊！如果我打份工啊，我真係冇辦法照顧佢噶。你知嘛？2歲嘅細蚊仔啊！你可唔可以話即係點講咧？我只能夠講你可以做到咁份成，我只能夠即係講句你好犀利啦。你要知道，你有冇聽過為母則剛嘅啫？下邊呢個姐姐係邊個嚟嘅？倒數第1米。吓？唔係啊！我想講下。我講下。有幾多個人咧？28歲開始咧做媽媽可以強大起嚟？即我話18啦，我講下我啦，因為我自己我有個仔17歲，我係86年嘅。你86年㗎？我自己你86年，我有個仔17歲啊，你38歲嘅啫喎。係讀高2，一個女讀2年級，2個小朋友都係我帶嘅。因為之前我哋喺佛山工作喺女水，唔知你識唔識？我識女水，我去過。即因為2個小朋友咧，我係。之前15年離婚啦，然後又帶住個女，帶住個仔，然後咧後尾16年咧又復婚，又生咗個女。1個月之後咧，之前個前夫就叫我，佢話叫佢俾錢買咩尿片啲嘢，佢話你跛啊，你唔識自己去搵錢咩？後面我又帶住個女個仔一齊走咗，翻回家。即係你再嫁噶喎，而家係第2嫁噶喎。冇翻回家，然後咧我屋企人幫我帶。咁其實你有幾多個？有2個定係3個啊？2個嘅意思即係話之前我有一個仔，然後離咗婚，後面又復婚，為咗小朋友又復婚嘛。又生咗個女，然後我自己一個人離婚之後，17年離婚啦，
即係同一個人嚟2次婚，帶住小朋友2個，一直養到而家，非常之好又聰明。即係我覺得我38歲我養2個小朋友，我都綽綽有餘啊！但係我同你嘅處境啊，真係唔一樣㗎，你知嘛？點解唔一樣咧？咁你佢唔一樣嘅就係佢懶咯。咩？我懶啊！我離婚你哋啊，我離婚之後分開㗎，你哋係有啲撫養費㗎，我係一個人啊，你知嘛？你聽我講先，我又冇我姐姐收入。我有咩撫養費啊？香港冇撫養費㗎，就算係贍養費都好，冇法律保證㗎。孭30幾萬債，聽我講，我離婚帶2個小朋友孭30幾萬債，還到19年我先還齊。OK。啊，你似我啊！你真係似我，我又係帶住個細路，我爭我帶20 2個，萬一個仔債。一個女。我個仔而家讀書係全班數1數2嘅，我女都一般啦，即係喺尖子班讀書。之前喺廣州讀嘅，之前喺廣州花都讀。我唔知你哋識唔識嗰個學校，喊到咩啊？華神學校之前冇聽過。然後咧，而家喺我哋有人話香港有政府養嘅喎。香港點解有政府養啊？我哋因為以前咧舊式香港咧有手有腳就唔中意攞公援嘅，唔中意攞政府錢嘅。好多人都係所以我哋就會係香港嗰啲人。早期嘅人全部都係咁樣嘅，有手有腳，就算係去倒垃圾都好啦，倒數第一咪孭住個細路仔都係咁樣嘅。我都唔明佢28歲點解養唔起個仔。呢個倒數第一咪你好，我想問啊，個姐姐啊，你16年嚟有冇俾過撫養，有冇俾過錢我哋大姑奶養你個仔啊？呢啲係即係點講咧？幾乎係冇咯。係冇就冇，唔係冇咁啊！人哋大姑奶白，你就諗先喎，你個死唔死啊？你大姑奶白又幫你養咗，而家咩叫白養啊？嗰個係即係點講咧？佢當作係咩啊嘛？佢自己當作寶嚟養啊嘛。咁仲有啊？我覺得你哋講咗咁耐，你真係仲未理解我啲處境啊！我同你真係完全唔同，真係背景就已經係差唔多就差得遠啦。你哋係有噶嘛？我係死埋一個噶嘛。我哋有乜嘢啊？離婚有乜嘢啊？人哋有都有咩分別啊？有政府有啊，小龍女，你有就你硬想跟住男人走。我跟男人走啊！我都係諗住話，我想即係企穩腳跟之後咧，會接佢過去噶嘛。我企咗16年喎，大佬。你而家你走人哋白幫你養仔，你就可以而家養咗16年，你就可以攞翻走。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嘅咩？佢而家想攞翻去養老係咪啊？個仔大啦，可以出嚟做嘢啦。攞翻去，你唔等到佢當埋主席，你先至封號啊！唔好講咁咩職啊！你真係冇諗過嘅，你都知道話作為母親噶啦係嘛？邊個唔想個仔好啊？我而家個條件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個條件啊，比以前好咗咁多，我就想個仔過得幸福啲啊嘛，接到我自己身邊係咪啊？你有冇諗過你個仔想唔想跟你過幸福啊？佢以前嘅幸福喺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咁窮啊，個仔都黐住我啊，點解啊？有個有錢老豆都唔翻去啦，咁點解啊？呢啲就係你付出咯，呢啲咪就係愛心咯。你基本上嗰16年冇付出過任何嘅愛心，冇撫養，冇問候，冇理到，而家你就話你有啲條件要帶佢翻去，個仔實跟你翻去享福噶。如果個仔跟你翻去享福嘅話，佢就對唔住自己嘅姑媽啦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我做咗咁多啊，不外乎都係因為佢噶咋。咁而家明擺住啊，佢老豆有銀紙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就係想話帶佢翻去，即係至少嚟話對佢自己日後嘅事業又好啦，做咩好啦，都係對佢有利而冇害噶嘛。但係個死人大姑奶，佢死佢都唔放手。你一日都係貪錢啫，姐姐。其實都係貪錢。唔係啊，其實咁樣啦，而家扭咗2個都冇小朋友，先想要嗰個小朋友翻去養老。如果佢嫁咗其他佬，生咗有小朋友，佢絕對唔會翻嚟揾呢個小朋友，你信唔信？一定。如果佢嫁嘅老公有當初係啊，小龍女小朋友㗎，佢翻去嗎？我同你講啊，其實講真㗎，我心裏面係好掛住我個仔嘅，我有打過電話㗎，有問候㗎，就係我個死人大姑奶，佢係從梁仔夫婦嘅小龍女嘛，佢專登將我仔教成咁㗎。你唔好話人哋啦，人哋付出16年啦。而家個仔18歲啦，你先揾個仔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如果佢成年啊嘛，你養咗2年啦，你走咗出去揾啦，仲何況係個人呢？你都傻嘅，你當人哋有傻嘅咩？咁佢10幾年嚟，佢有冇打過一次電話俾我啊？冇啊嘛。佢做咩要打俾你啊？你而家拋棄佢喎，喺細路仔嘅心靈上，你係拋棄佢喎。你講嘢唔可以咁講噶嘛？咩叫我咁樣都話唔可以咁講啊！我真係最憎呢種女人嘅，點解啊？明明我而家係咁細個你就掉俾人，你自己理又唔理，你仲好意思講話你冇拋棄佢？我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有骨氣有孭住佢啦，捱苦㗎。你有骨氣就孭住佢倒垃圾啦。你大咁孭住佢倒垃圾嘅咪？仲有你大姑奶啊，離咗婚一個人啦，去養你個仔啦。你竟然而家你話你好，可以俾我講兩句啊？你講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嗱，靚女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大姑奶同你個仔有咩關係啊？
講到呢度，我真係想笑啦！佢兩個冇半毛錢關係啊，不親子關係都冇啊！我都同佢講啦，係咪啊？對，你大姑奶同你個仔冇半毛錢關係，第一，第二，靚女，你個仔仲認唔認得你啊？所以呢啲就咪我大姑奶個你回答衰事咯。你回答我，你個仔仲認唔認得你啊？就係我大姑奶教住佢冇認我咯，挑撥我兩母子唔係唔係唔關係咯。係，我唔講佢大姑奶教唔教，我只係問你，你16年嚟見過你個仔幾次？你個仔認唔認得阿你？梁仔啊，幫我覆覆阿晨光啊！你回答我啦。佢即係點講咧？佢點會唔認我咧？你唔好唔係，我係問佢認唔認得你啫，唔係唔認你。我想問下你，你16年嚟翻去睇個仔幾次？個仔仲認得你係佢阿媽？認得㗎，我同個仔咁似。咁你16年嚟翻去睇過佢幾次啊？到正題，係啊，唔係佢而家係特登扮傻扮撚唔正面回答我嘅問題。佢就係轉彎抹角，佢由頭到尾係啊佢個仔根本就唔認得佢。佢個仔絕對唔認得佢，我同你講。點解唔認得㗎？所以你點解做我哋親日嚟㗎，我都見咗佢兩三暈㗎。 16年嚟見咗佢兩三暈，係咪啊？係正面回答我係，因為唔係啊？係啊，一眼睇都知係兩母子㗎啦，餅印出嚟嘅。真係你唔好講住，我只係問佢認得你啫。你唔需要答我呢啲係唔係餅印，我唔知，亦都唔理。我未見過你個仔，亦都冇見過你。嗱，呢樣嘢你大家都知㗎啦。好，跟住我想問你啦，你大姑奶因為冇得生，同人離咗婚，佢係咪得一個女人啊？係啊。嚇？係啊，咁佢一個女人就可以拉扯大一個與佢毫無血緣關係嘅男仔，然後你作為一個母親，你就冇能力去拉扯大自己嘅親生骨肉。嗰陣係佢條件比我好啊嘛，嗰時候我條件唔好啊嘛，但係我而家唔同咯喎。佢嘅條件點好法？佢係咪唔出去做嘢，唔使揾飯食？嗰時候佢未有同我佢個前夫分開噶嘛，所以佢哋兩個人養肯定條件好啊，佢有車有樓啊嘛。咁好啦，到佢分開咗之後，佢係咪得一個女人？係啊，咁佢一個女人點養你個仔？點解佢又可以養住你個仔？點解你自己又唔可以養自己個仔？養自己。但係點講咧？佢個本身係點講啊？佢分開之後，佢分到銀紙噶嘛，分到銀。咁我唔同喎，我有得分咩？我冇得分噶嘛，我死咗。喂，咁就算係人哋分到銀紙嘅人哋話，啲銀紙關你咩事？都唔係一定要幫你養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啲銀紙關你咩事咧？嗱，大家就算係侄仔都係咁講啦。嗱，一直等你，你等我講埋。